哦，好啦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好乖仔。哇，呢、個雪櫃，呢個好味嘅薯片，正。邊個？麵包？係麵包？哦。哇！芝士之前未講過，佢而家差唔多1歲。好啦，講呢個薯片，之前大家睇 YouTube 應該都見過，一桶薯片倒喺朱古力醬，全部薯片黐埋一齊，再雪凍佢，再攞把刀切開佢，咁樣係好正嘅食法。但我雪凍咗，冇切開佢。跟住我就嚟開呢個薯片。哇！凍咗嘅薯片，我之前食過一個唔凍嘅版本，冇咁好味。但係凍咗點係幾好味，幾香。我而家嚟試下咩味，好凍。麵包，哇！瘋狂9隻，芝士。麵包，瘋狂9隻，茉莉粉啊！好啦，而家嚟試下咩味先。哇！而家就呢仲有層紙，啲紙又去咗呢度。好啦，而家就切開佢啦。試下我味先。味道 OK 㗎，好好味，都 OK 喎。好好味，好好味，超好味。哇，好痛啊！好啦，下次再講啦。我都要執翻我個樣，我好靚仔啊嘛。我而家污糟咗，紅咗。好啦，下次再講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仲有 share 條片，拜拜。